我怕你妹打我，所以講我先開隻特效先。我係平平喎，成日都要來啲評論區，你評論都冇揾到女朋友，冇揾到老婆。你睇睇你啊，敷個死款啦，乜冇道理，一日出去請吃碗炒飯，就要去乜嘢？就要去開飯呢，又係拖手嗲嘴呢，又有更硬過咪咯，跟死揀到個位置，你3秒鐘人家都冇好意思揀你個死亂推做乜死咯？都未打動人個歡心，你成日都係嗲嘴拖手，你唔係硬硬暴露你3秒鐘，真係成日攞你評論區你揀到就個死閒塞到死，實質嘅話你一佢真正上功夫嘅時候你3秒你又乜嘢？成日攞你好炫耀咯，馬有更壞嘅田，只有更死嘅牛。你硬嘅又係不能18到28、38、48，你講死啦冇？你硬係有一種創業嘅精神你選冇揾到女朋友咯老婆嘅咯，講句冇好聽嘅，你插隻信用卡落去斷，你殺隻信用卡落去斷黑錢擔保斷得開生。慢慢vẫn會ở最lâu đã thấy bạn信用卡đâu đó成日眼光短錢就死，頭毛短，眼光又短聽到你樣揀到太氣。